天氣熱，煲咗綠豆、芝麻、蓮子、百合，俾咗個陳皮，俾咗2片薑，就俾咗少少冰糖，當涼茶咁飲。太熱啦，就今晚食南瓜小米粥。今日就食粉、河粉啦、青瓜、五花肉，呢個係蒜子薑炒青瓜，撈河粉。先要燒紅個鑊，個鑊燒紅咧就唔會黐噶啦。先兜啲粉先，兜啲粉去。啲粉咧乜都唔使俾，就俾少少鹽就得㗎啦。咁就食到粉嘅米香味。都均勻嘅咧，就滗起佢先。攞個碟滗起佢，一陣間炒埋啲青瓜鋪上去就 OK 啦。而家就俾啲五花肉、薑蒜炒佢。啲五花肉咧就俾咗少少油同埋鹽、酒，俾少少糖，俾啲熱佢就得啦。先炒香佢先。炒飯佢，差唔多俾埋啲青瓜落去，俾少少糖，少少就得啦。少調味，咁啊，我中意加啲水，你哋中意食腍啲，加多少少水。一陣間咧，因為佢鋪翻上啲粉嗰度咧，啲水多少少都冇問題嘅。加嘅時候咧，最好加熱水，唔好加凍水。因為冇俾生粉，因為要炒我冇俾生粉，依家再俾個少少生粉片落去。平時炒菜食咧就唔需要打芡啦，但係我依家因為要淋響啲粉上邊咧，咁我有個芡咧就會好啲。搞掂啦，就淋翻上去，咁就 OK，大功告成，準備開飯。